呢一個妝容咧，我哋其實都係想配合呢一個冰雪女王嘅主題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個粉底嘅顏色咧，我哋都係會用翻呢一啲冷通嘅色調啦。咁其實基本上咧就會有啲純白色嘅粉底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亦都係咧會喺呢一個胭脂上面咧，我哋都會咧係配合翻嘅。咁其實亦都係我哋會做翻少少明亮嘅效果。咁另外，因為其實咧，我哋冰雪女王嘛，咁我哋想咧做一個比較戶外嘅感覺，咁所以嗰個髮型嗰個設計嗰度咧，咁其實我都會咧做得咧比較特登隨意一啲啊，咁帶出一種咧有少少活力嘅感覺。同埋我會加咗少少羽毛啦，咁亦都係希望咧帶出咧有個配合呢個森林啊、自然界嗰個效果嘅。咁上邊咧亦都會咧加咗啲閃石，咁其實咧係想咧有一種咧雪啦、冰啦嘅感覺。咁另外就係頭髮啦，頭髮亦都係啦，我哋咧都會咧加強嗰個染色嘅效果咧，令到咧係成個主題咧係更加統一嘅。咁而頭飾方面咧，亦都係啦，我哋都會咧設計一個咧係一個冰粒嘅效果，咁希望咧係令到成個嘅主題咧係更加完整。